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。Natasha。今日咧，我哋要同大家講嘅 topic 咧，就係又係減肥啦。又減肥。冇錯啦，點解成日又講減肥咧？因為你最中意睇減肥啊嘛。香港人嘅目標係咩？咪減肥咯。減完肥之後咩？咪6嚿腹肌咯。所以咧，兩樣嘢大家咧喺我哋 YouTube 片嗰度咧，我哋成日都睇到。有一樣減肥，第二腹肌呢兩樣嘢咧，只要一出啊，我唔理你嘅內容入邊係乜嘢，大家一見到呢兩粒字咧，呢4粒字，大家即刻咧個 view 咧，我哋係係啊多好多嘅喎，所以咧今日咧同大家講減肥，係咪啊嗱？有啲咩可以講啊減肥？減肥咧好簡單嘅啫，真係十分之簡單。首先我要 respect 嚟，我哋要俾個 respect 喺呢個街頭健身。嗱，好多人咧一見到公園咧有好多設施嘅，有嗰條 parallel bar 啦，或者跟住有條單槓啦，即係攞嚟做引體上升嗰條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哋有時咧我未開呢個 gym 房咧，我係玩呢個街頭，係啊，即係我嗰時識你嗰時咧，係啊，我哋都係喺嗰度約會。咁咧，所以咧就我嗰時咧就係減緊肥嘅時候。我都係。係啦，喺嗰個200幾磅咧減緊落去最瘦嘅時候咧，我係150幾啊！嗰時咧瘦到咧真係得翻條柴咁，基本上咧腹肌咧係真係無所遁形嘅，即刻咧 show 曬出嚟。第一個問題就係咧腹肌你有就即係你代表你體脂低，你體脂低即係代表你瘦，你瘦係當然係有腹肌呢個正常嘅。咁即係等於咧，如果女仔咧肥一樣會點啊？女仔肥咪肥喺隻腳度咯。女仔肥咪即係代表個胸大咯，正常嘅。哦。係應該嘅，係咪？女仔肥個胸唔大，咁你覺得咁咪佢要咁樣斜落去，咁咪奇怪咯。咁啊，所以咧，今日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減肥，你只需要做3樣嘢。我知。係咩啊？你最中意做嘅 squat 咯。係啦，第一樣嘢咧就係深蹲啦。深蹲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因為隻腳咧有成200幾組嘅肌肉。大家諗下咧，我哋嘅上半身咧，我哋有胸背膊啦，跟住有2頭3頭，跟住有腹肌。咁但係我哋隻腳咧係淨係得腳嘅啫。咁腳咧我哋最多咧分埋呢個hamstring 啊、quads 啊同埋呢個嘅小腿咁樣樣，即係3部分。但係咧，大家唔知入邊咧其實係好多組肌肉㗎。所以你做一下深蹲咧，其實代表你咧嗰個運動量咧已經開始嚟了啦。所以你咧原地跳10零下咧，你基本上都氣何氣喘嘅。冇錯啦，所以深蹲咧係你第一樣必要做嘅嘢。我唔理你係負重嘅深蹲定是係做呢個 body weight 嘅深蹲，你都係需要做呢個。係啦，咁所以咧第二樣咧，點解我哋要 respect 呢個街頭健身咧？就係因為佢哋做嘅高難度動作全部都由 basic 開始嘅。第一樣嘢你要學識做嘅係咩 ？Pull up。冇錯。引體上升，即係嗰啲人咧見到一條馬騮架嗰度咧揈嚟揈去揈嚟。哇！佢哋嗰啲好似耍雜技咁樣超勁㗎喎。係啊，想當日我都係一隻馬騮嚟㗎，不過你而家唔得。唉。唔好唔開心。係啦，引體上升我都做到嘅，拍手引體上升我都做到嘅，不過飛嚟飛去應該難少少。咁啊，所以咧第一樣嘢你要做深蹲，第二樣嘢你要學識嘅引體上升。做唔到引體上升咁點啊？做唔到引體上升，做 Australian pull up 即係呢一個。澳大利亞式引體上升，超級核突呢個名，即係咧，佢會即係將你條巴咧降低啲，跟住將你個人咧打斜，將隻腳擺喺地下，將你個人伸直，跟住拉個背脊，拉嗰條巴去個胸嗰度 ，OK，keep 住挺胸夾背。咁呢樣嘢咧就係第二樣嘢，第三樣嘢。第三樣嘢係 push up。冇錯，掌上壓。女仔做唔到掌上壓咁點啊？膝上壓。冇錯啦，做膝上壓。所以咧，大家都要有個概念就係減肥並唔係咁難嘅。如果你諗唔到有咩做咧，去唔到 gym 房咧，你咪自己喺屋企 ，OK， 或者落樓下公園，你肯定有公園㗎啦。香港好鬼多公園㗎，除非俾人剷停晒啫。點都會揾到1兩條巴嘅。OK， 嗰時我最癲嘅時候咧，我直情係瘋狂愛上呢個街頭健身嘅時候咧，直情嗰啲咧出邊啊〜馬路嗰啲圍欄咧，你咪有條嘢，係啦，嗰條嘢咧，咁都有做嘅。不過當然係冇車嘅時候做啦。嗰啲你都要做到 pull up 啊，做到 dips 啊嗰啲咁樣嘅。
咁你覺得話唔係喎，掌上壓我做咗10200下都覺得好容易喎。當你做到10200下嘅時候，你就唔應該係肥啦，係咪啊？如果真係做嘅，錯咗嘅話，咁我會覺得好容易啦。你又 make sense 喎。有啲人做掌上壓咧，做下咧會變咗咧係個膊頭太闊啦，跟住會變咗做膊頭壓。其實咧我哋要保持翻個45度，不過呢啲後話啦，做掌上壓。咁但係咧，你要記住就係掌上壓、引體上升同埋深蹲呢3樣嘢咧，你係要識得做得啱，而且次數要多咁樣先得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佢呢啲全部都係個 compound movement 嚟嘅，即係多關節運動。唔係話你做掌上壓就淨係齋做胸咁簡單，你隻腳都有用力嘅。你做深蹲嘅時候咧，唔係淨係你隻腳用力過，你個下背都要用力過，你都要挺直條腰，唔可以咁樣掉咗落去啊嘛。你嘅全身咧要 hold 實個 core，跟住你嘅手咧又要擺實喺呢個前邊啦，可能做呢個平衡咁都係有用力嘅。而呢個引體上升更加唔使講啦，十分之高難度，用晒你成個背脊。OK，咁所以咧，大家要做嘅咧，記住就係呢3樣嘢。如果你將3樣嘢 combine 埋一齊咧，我俾大家最 basic 嘅 routine 咧就係掌上壓10下，引體上升10下，深蹲20下。OK，咁跟住譬如你做我嗰時大概做1個鐘頭到啦，你做10零 round，咁你覺得又太易啦，咁你咪做下拍手掌上壓啊，跟住做下啲轉身引體上升啊，跟住又可能係做下啲深蹲跳啊。總之係做腳啊、做背啊、做胸，總之呢啲 bodyweight 嘅 exercise 咧，你唔使落去個 gym 度做，你可以喺公園做又得。你話你唔做引體上升唔緊要，咁你咪喺屋企做掌上壓同埋深蹲咯。其實而家好簡單嘅啫，周街都有得買嗰啲 pull-up bar 咧。係啊，自己喺屋企裝一條就已經搞掂啦。係啊，掛喺度門度嗰啲咧，你或者你就咁喺度，跟住扭，跟住佢就會自己整實道門嗰啲咧。咁不過用嘅時候大家自己小心啦。不過你自己買咩牌子我控制唔到啦。咁所以咧3樣嘢，掌上壓、深蹲、引體上升。OK， 呢3樣嘢就係你嘅減肥配方啦。至於你話其他咩跑步啊、游水啊 ，no offence， 不過我覺得係真係冇用。咁所以咧你build muscle 嘅同時咧，即係你做呢3樣嘢可以 build 到 muscle 嘅同時，你都可以不斷咁樣刺激肌肉，就唔會有個平台期。因為你可以有唔同嘅 variation。咁大家記住咧，就係如果去到某一個時候，你覺得真係太容易啦，你要學習下咧，去一啲做一個新嘅嘗試，就唔好話做掌上壓做到100零200下嘅時候都覺得好悶嘅時候咧，你都仍然係做到去第300下，就嘗試下咧，譬如做下啲左右啊。我個頭先。闊手扎手啊！係啊，闊手扎手啊，跟住引體上升都有喎，闊手扎手、正手反手、單手、雙手、3隻手。3隻手，邊度有3隻手啊？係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嘅 share，今日嘅 video，係啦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仔睇啦。拜拜。